咦，小姐拜神啊？好嘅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啊！我嚟。求神！同我追華府隻官船，好啊！嚟，好聲好聲！啊，公子啊，你啊真係識貨啦！咁多船唔揀，你揀中我呢隻船，我出咗名夠快嘅，係嘛？喂，呢個船沉緊啊！你係啊，沉得快啊嘛！屌你搞啲咁嘅嘢，我趕時間㗎嘛，大佬啊！睇你個樣梗係追秋香姐啊！你又知？你啲咁嘅富家公子，我年中見唔少啦，不過淨喺華府門口啄下揾唔到食嘅。咁你有咩好橋咧？你要諗辦法混入華府至掂噶嘛！你講一兩條橋嚟傍下身好喎。唔係冇，睇下你識唔識做。點話點好啊？咁你聽住咯喂，陣間開檔噶啦，你死人都唔好喐啊！你話將買到啲錢俾晒我，你唔好露點啊！以你嘅智慧，邊人點到你啫？咁啊係。喂，明益街坊啊嗱，全新第一手好靚後子大平賣啊，唔買都嚟睇下啦喂！好慘啊真係！靚仔啊，你晨早流流度買新裝褲，好大家利是噶喎。我都唔想噶。點解你咁熟面口嘅？我哋喺邊度見過啊？係咩？所謂相逢何必曾相識呢？不如兩位姐姐仔可憐下我把啦！真係慘咯，橫掂我哋爭個下人，不如就好慘啊！賣身葬冚家，唔係啩？兩位姑娘啊，你可憐下我啦！我冚家6件1萬死晒，實驗10級廢爐，半賣半送，你買我啦！石榴啊，睇佢真係慘好多啊！不如都係買佢翻華府把啦。咁就買佢啦。姐姐，我嚟先噶喎。呢個唔係先後問題嘛？係咯，人哋死6件，你先死得嗰1件，我都好想幫你啊，但好難做噶嘛。但係我都慘噶嘛。咁你咩慘嘢？你晒埋出嚟啊！咁我你睇我幾日冇剪指甲，捆晒黑邊嘅啦，唔通咁都仲唔夠慘咩？旺財，你唔好死啊！旺財啊，你跟我咁耐，對我有情有義，肝膽相照，但係大佬未曾俾過一餐飽飯你食，我對你唔住啊！小心啊！哎呀！小強你點啊？小強你唔好死啊！小強，我同你相依為命，同甘共苦咗咁多年，已經當你係我親生骨肉咁供書教學，估唔到今日白頭人送黑頭人啊！秋香姐，佢兩個都咁慘，咁點啊？睇定啲先啊！哦，阿哥你等陣先，你睇下你身過頸你翻去化個妝先啊！你睇下我銀條鬼命，滿手毒瘡，你救我慘唔夠啊？喂，兄弟唔好大我，份人唔大得噶喎。大你咪大你咯，你今日逼我係嘛？你今日你慘過你阿吹咩？仆街！哎呀！唔好話你滿手毒瘡啊，今日成個手斷埋，睇下邊個慘啊！你真係玩到咁盡啊！直情係嘥你啦噶，吹咩？我跟你個晒啦，仆你個街啦！同我玩嘢，我嘅命都唔要，睇你點帶我？邊個救我慘啊？靚仔，你好嘢，山上有相逢啊！喂，佢而家死咗，我買你啊！係，係，咁要加多5兩銀。哇，你坐地價都有嘅。冇，我想撞埋呢位仁兄啫。真係好人啊，就買佢啦。誒，石榴，你話買就買噶啦，翻入去問下夫人先再算啦。你聽日再嚟過，我去問啊。秋香姐，辛苦晒你。哇，咁小物擺明係挑逗啊！阿媽，我得咗啦！
片孝心，就買你入嚟華府做下人啦。為期2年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咁咪簽咗份契約先啦。簽緊。好狀元到，仲唔好低？身體，由今日開始你就係華府嘅低等下人。9527就係你終身號碼，開始做嘢。你做難做似隻雞，俾人鬧仲要開口笑，俾人似隻雞，好好笑。俾人鬧仲要笑笑口，似隻雞，好好笑。1001、1002、1003、1004，睇你做佢咁嘅衰樣，計個都有，個你個1、2。講錯啊！燒靚啲啊！左臂通通留俾我。開飯啦！喂呀！好高啊，好高啲啊！機會嚟啦！斷咗線啦！點啊？幾位姐姐發生咩事幹啊？ 9527，快啲同我哋攞翻隻紙鷂落嚟啊！係啊，但我作為一個低等嘅下人，唔方便入嚟嘅。邊個當你係低等下人啫？我只係當你係隻狗咋。哎呀，叫你去攞你就去攞咯。好啦，你喺上邊啊！秋香姐，幸會幸會，上次到而家我都仲未人有機會多謝你添。好在有緣千里能相會，你隻紙鷂包在我身上。咁多嘢講去執啦。係嘅係嘅。9527，小心啲啊！多謝關心啊，秋香姐。927，你點啊？你冇嘢嘛？我冇嘢，只係斷咗隻手啫。點解咁唔小心啊？只要能夠同你執翻隻紙鷂，我怕千刀萬斬，甘願勇闖地獄，割佢一條手臂，何足掛齒。我怪錯咗你啦，對唔住。嗱，我唔准你咁講啊！人誰無過得㗎？唔得噶，咁算，唔好走啊！有情人終成眷屬啦！佢喺上面笑咩啊？我睇下你喺度搞乜鬼9527，你做咩啊？快啲落嚟呀！嚟緊。秋香，我嚟啦！靚仔，我收到風，你偷偷地畫佢個樣，係咪？細佬生平畫過唔少畫，唔知你指邊幅咧？大家睇下佢畫啲乜嘢？你居然將個風華絕代、婀娜多姿、美麗動人嘅石榴枝畫到咁嘅衰樣！對唔住，我學下嘢咁解嘅啫。你俾翻我先。嘿，你冇天分就唔好畫，做學人畫嘢。我冇辦法唔俾你開下眼界啦，學嘢啦！你先叫我。真係強中自有強中手，一山還有一山高，小弟甘拜下風。嚟，大家鑑賞一下。你而家知道咩叫畫啦？你唔單止偷懶，仲同我爭佢，嚼佢！你唔好打啊！作為
唔停手，我就話俾夫人知。好啦，停手！我俾面槍啫，我哋走。喂，你死得未啊？未，我一日未將隻紙親手交俾秋香姐你，一日都唔可以死。秋香姐，我哋走。冇咁容易，累我哋冇得玩紙鷂，打佢！